歡迎嚟到人類觀察傾住先，我哋有兩個主持人咯，係 Jessie，我係 Chelsea，嗨， hi，好耐冇見啊，我哋失咗蹤。有冇2個月啊？我哋有啊有啊，應該有。我哋呢排忙咩咧？其實係忙住耕田。係啦，我哋呢排我哋最近回歸咗田園生活。電子版，係電子版，唔係實體版。係我哋就開始玩嘅一個 game 叫 Magic Garden 啊，就係其實係佢開始玩嘅，跟住就引咗我哋一個圈子嘅人一齊玩啦。跟住然後咧玩呢個 game 咧好有趣嘅係咧，我觀察到唔同人咧有唔同嘅目的咯，玩呢個 game，即係好似我咁啦，即係呢個係耕田嘅遊戲嚟嘅。咁佢呢個遊戲咧其實係冇乜 punishment 嘅。佢全部都係即係總之你有做嘢，佢就會俾一啲 feedback 你咁樣啦嚇。咁佢就冇乜即係負面嘅結果咁樣嘅。咁咧我自己係唔會死嘅，亦都唔會破產嘅。呢個係前提啦。係啊，唔會嘅，唔會冇啦啦罰你錢咁黐線嘅。係啦係啦，咁我發現咧有啲人咧接觸到呢個 game 之後啦，可能佢會即刻諗點樣去賺錢，點樣打爆機，係啦，點樣去攻略到呢個 game？ 佢會睇 wiki 啦，佢會去揾唔同嘅人去，即係睇下其他人點樣種啦。係啊，同埋計數咯。係啦，會計數啦，點樣最賺錢啦？咁然後咧，有啲人咧，即係好似我咁啦，就比較佛系嘅，就一開始或者佛系玩啦。咁純粹就係我中意嗰樣嘢我就種啦，我想整到個花園係我自己 style 嘅，係我自己想停留嘅一個花園，咁我就係我玩呢個 game 嘅目的啦。咁當然我都有賺錢嘅，但係唔係主軸啦。咁然後有啲人咧就係再比我更加佛系啲嘅，可能佢純粹就係不斷咁種同一樣嘢，純粹係佢自己中意咁樣咯。咁你係邊一種啊？我係 FOMO 係，FOMO 係，即係 FOMO 係咩咧 ？FOMO 就係嗰個錯失恐懼症。哦，missing out。係啦，係啦，因為咧我係我又係嗰啲想揾錢嘅人嚟嘅，但係咧每次一開有翻種子啊，有翻蛋啊，咁我又會係咁好似要買喎，之後我又會覺得哎呀，而家唔買唔知幾時有得買咯，即係以前嗰啲人咧咩盲搶鹽嗰啲咧，嗱就係呢個啦，呢個人就係好白痴啊！總之就係咧我咪話第一個人耕田嗰個係我嘅，結果咧個個都有錢過我乜滯，即係咧又連呢個咧佢咪話佢佛系玩嘅，佛系玩都有錢過我咯，少少係，而家唔係少少啦，而家係多，因為我有 FOMO 咗啦，係啊，而家好似唔係我而家3B 啊，係我而家唔記得7點幾 B 好似，哇已經領先咗我成倍。因為我好少會有一種感覺係我唔買就冇啦，我冇呢種感覺嘅。我通常就會覺得夠就算啦咁樣咯。即係我見到呢粒種子我個倉庫已經有50粒啦，咁我就覺得都夠啦。我會買100幾粒咯，但係我琴日有聽到有個人係買仙人掌啊。係啊，買咗300幾粒。係啊。黐線！係終極 FOMO。係啊，佢係終極 FOMO。係咯，跟住但係我玩呢個遊戲就喺度諗，其實呢個遊戲最終嘅目的係啲乜嘢咧？咁即係好似我頭先講，第一類人可能佢好想盡快揾到更加多嘅錢，佢想計數，然後成為富翁，佢就財富自由啦，中意買咩都得。咁但係我就喺度諗，咁我啲錢就係我嚟買種子，跟住然後我儲到啲植物好貴，即係佢有啲變異嘅嘢，咁就可以好貴啦。咁變到好貴又賣翻出去，跟住我又係想買更加多嘅種子。其實我嘅目的係啲乜嘢咧？即係如果我代入一下個心境，就係我以前聽嗰個故事，佢就係話有一個農夫就遇到個富翁，咁然後個農夫就同佢講話我而家生活都好富足啊，我就係耕田就已經可以夠我自己食，夠屋企人食啦。咁然後咧，咁個富翁就問佢咁你有冇諗住將呢個農場嘅生意擴張出去啊？咁個富翁就話冇啊，我而家已經夠食啦。跟住然後個富翁就話唔係喎，其實咧你就可以不斷咁樣去賣啲更加值錢嘅農作物，不斷咁樣去擴張自己嘅農場生意，咁你就會越嚟越有錢啦。
咁個農夫就問佢：咁我越嚟越有錢係 for 咩啊？咁個富翁就話：咁你咪更加可以有更加多嘅農場，然後賣更加多嘅錢，然後更加多嘅農作物咯。呢個係 loop 嚟嘅喎。係啦，咁我就喺度諗，其實都幾似呢一個 game 講緊嘅嘢喎，即係我不斷咁買更加多嘅有錢嘅嘢出去，然後換更加多種子翻嚟，咁跟住又要種。其實 for 咩咧？其實係 for 緊乜嘢？即係哎呀，我諗起嗰個咩石頭推。有少少似，但係又唔完全似，即係嗰個概念都係不斷咁 loop 啦。咁嗰個農夫就係話：咁我而家就夠食啦，咁點解我仲需要更加多嘅錢咧？係咯，即係我哋都可以由呢個遊戲同埋呢個故事去反思翻，原來有啲嘢所謂越嚟越多，係咪等於就係越嚟越好咧？係咪其實已經 over 咗自己嘅需要咧？但係即係好似呢個社會就係好鼓勵我哋要賺更加多嘅錢，先等於證明我哋自己嘅價值咯。即係其實個 game 咧，雖然好少會去做比較嘅，呢個係我幾中意嘅點嚟嘅，即係佢唔會話要幾多錢先至係成功，冇嘅，但係佢都會輕輕咁提下啊，你呢個同一個場度邊一個人係最多錢嘅，咁樣即係有個排名嘅，有個隱藏嘅位置有睇到排名啦。咁但係我都會諗嘅，其實呢個係咪呢個 game 嘅最終目的咧？甚至揾更加多錢係咪應該成為我哋定義自己嘅自我價值嘅一個標準咧？係咯。我自己覺得自我價值呢樣嘢咧，其實係要用好耐嘅時間去揾翻嚟嘅。即係你啱啱先咪話，可能有啲人會覺得要係咁揾錢。係啊。咁有啲人就係、例如話，我呢個年紀嘅話，可能係儲學歷、儲 CV，或者係儲證書、儲牌照、儲一啲專業嘅資格。咁就好似覺得啊，好似個 CV 塞得越嚟越滿，或者我個 portfolio 寫得越嚟越豐富，咁就代表係我嘅價值可以體現到去到幾多啦。但係又係唔係真係咁嘅回事咧？我覺得呢個純粹係一啲嘅產物咯，而並非係你本身個價值去到幾多咯。即係如果單憑你個 CV 或者係你嘅 portfolio 寫出嚟嘅某一啲嘅數值啦，或者可能係成績 GPA 等等嘅嘢，然後去定義你嘅價值嘅話，咁其實又會唔會好武斷咧？一來係好武斷啦，二來係點解我哋需要呢啲咁樣嘅外間嘅證書去認可自己嘅價值咧？即係我明嘅，好多人由細到大咧，咁屋企人就會同你講你可能你考優異生。大家就會俾個錦旗你，或者個證書你，去話啊你真係好叻啊，你好有價值啊咁樣啦。咁好多時係我哋做出咗某一啲嘅成就，所謂成就就係外間睇得到嘅成就或者結果，佢先會覺得我哋係有價值咯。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哋由細到大嘅 mindset 嚟嘅，就係我唔做到某一啲嘅標準，好似我哋就係冇價值嘅人咁樣。咁呢個都幾影響到我，即係甚至而家，其實我唔多唔少都會，即係我作為一個可能唔係咁 fit in 到大眾主流社會要求嘅人咧，我都會有時會覺得自己好似冇乜價值，因為我嘅生產力唔穩定啦，我可以有時會好快生產到一樣嘢，但有時咧我又冇辦法穩定地可以去做到一份工啦，或者可能我會因為好多因素影響到我可能做唔做到某樣嘢啦？咁呢啲我都會諗啊，其實我係咪好似冇乜價值咧？喺呢個社會係咪冇乜實用嘅價值咧？咁即係我都有同 Jessie 傾呢個話題嘅時候咧，咁佢都有提到一個點，佢就係話佢好欣賞我某啲特質。咁我就喺度諗，呢啲特質係咪我嘅價值咧？即係我都會我會諗，咁如果我呢啲特質做唔到實質嘅嘢出嚟，或者得唔到好多人嘅欣賞，係咪等於我都係冇價值咧？即係你係咪想做一啲可視化？係啦，即係可能我係有結果嘅嘢，或者甚至係可以令到人哋稱讚嘅嘢。咁係咪咁樣先等於我係一個有價值嘅人？我會話唔係咯，但係我諗坊間好多人都會覺得係。係啊，即係好多人會覺得你嘅價值就等於
你做出嚟嘅結果，但係我覺得好難脫離呢個 mindset 啊，即係我要不斷咁樣去同自己去肯定翻自己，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過程咯，即係好似玩呢個 game 咁，呢個 game 就係所謂打爆機係咪真係存在咧？即係咯，即係過程同結果係互為影響噶嘛。咁好似我哋好似有啲人好早就可以做到某啲世俗認可嘅成就啦。咁呢啲成就係會唔會就係佢嘅人生嘅 final goal 咧？但可能回頭，可能過多幾十年再望，其實佢都只不過係一個過程。我覺得只係一個里程碑咯。係啊。我自己係覺得，雖然我都會重視結果，但係我認為當中嘅過程都好重要咯。因為我覺得過程先至真正令我去反思同學習嘅一個 timeline，即係嗰個 duration 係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即係你冇理由係跳 step 嘅，即係你所有嘢你一定係有個過程，你有個過渡。而我認為啦，如果去單憑嗰個結果，或者係單憑嗰樣可視化嘅數值，或者係一個咁樣嘅 certificate 咁樣去定義一個人其實你去到邊一個高度啊？其實我覺得係好殘忍，亦都係好武斷嘅一件事。即係我覺得所有嘢中間一定有過程，即係可能而家好多人都會話咩好重視 GPA 啊，好重視攞咩牌啊等等嘅嘢，但係其實單憑一個數字又會唔會真係可以定義到我哋咧？我之前喺參加一個歌唱嘅 performance 入面啦，咁我中間有一段旁白就係講緊話我哋嘅 GPA 其實唔會定義到我哋實質上嘅價值係幾多，即係我明白大家都可能好焦慮、好辛苦，唔知道個前路係點樣，可能好迷茫，但係每樣嘢都有佢探索佢嘅過程咯。而你啱啱先咪話覺得好似好多人都會即係單憑呢啲嘢去定義，然後令到你好辛苦嘅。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其實我哋或者未必真係改變到人哋點樣諗我哋，或者係用乜嘢嘅目光去睇我哋，甚至可能都唔係用睇，係用審視嘅角度。但係我覺得到頭嚟聆聽翻自己內心嘅聲音係一定係最準確咯。因為冇理由人哋我覺得人好多人都係會帶住一個社會大眾好主流嘅框架去用某一啲嘅好 standardize 嘅嘢去審視我哋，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唔 fit in 落去所有人度。係，即係好似就咁做講 content creator 咁樣講啦。我會發現咧，即係好多 creator 點解會做下會 burn out，就係因為好在乎佢嘅 follower 嘅數字，同埋佢嘅互動嘅數字，跟住做下就好似要追趕某一啲成績而去做跑數咁樣咯。係啦，咁就會變咗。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講啦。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喪失咗自己嘅自主權、主體性嘅一個表現咯。而呢一樣嘢都會影響到你創作出嚟嘅嘢嗰個質素。係啦，咁即係講開主體性啦。我覺得我以前咧係一個幾冇唔係應該話我幾壓抑自己主體性。其實我有主體性嘅，但我好壓抑。咁即係大家見到我呢個粉紅色嘅 layer 嘅頭髮啦，係啦。咁其實咧，我係10幾歲到20歲嘅時候，我係已經超想染粉紅色頭髮。但係因為嗰陣咧，我知道我要讀書，咁我要實習，因為我本身係護士出身，咁我知道可能實習係唔可以做呢啲嘢嘅，咁我就一路壓抑啦。我記得咧，我實習完咗，即係等攞牌嗰段時間，我漂晒成個頭咯，就係因為我想要爆發，因為我覺得我已經壓抑咗好耐，我漂咗成個頭，跟住然後就變咗藍色頭咁樣啦。呢個全個頭漂染應該都維持咗差唔多1年、半年到1年9個月度。咁之後我又染翻做正常，所謂正常嘅啡色啊咁樣嘅顏色。
咁因為我又要翻去見工啊，要做嘢啊咁樣啦。咁去到大概2年前，我唔知我哋 podcast 幾耐啊，1年幾啊？ 2年咯。係咯係咯，咁跟住我識 Jessie 嘅時候咧，其實我已經係染咗粉紅色呢日嘅頭㗎啦。跟住然後點解我會咁做就係因為我想去實現翻我之前壓抑咗嘅嘢咯。因為我好驚外面嘅世界點樣睇我，或者外面嘅社會點樣睇我，所以我就唔將自己呢一個慾望表現出嚟，或者我呢一個想法表現出嚟。咁就算我而家嘅我啦，我會諗如果我見工或者我去接一啲 job，人哋因為我嘅粉紅色頭髮而唔請我，咁又點咧？即係我都有喺個 group 度，即係我有個 DC group 啦，我有 group 度講，我就話啊，其實如果佢因為呢樣嘢而唔請我，或者都係我篩選翻佢咯，即係我用呢個頭髮篩選翻佢，可能呢個環境係唔適合我咯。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會干預咗你。係我哋去社會嘅做一個社會嘅實際嘅齒輪嘅時候，可能佢會好 assume 你，或者佢會希望你成為佢想要嘅人啦。但係呢一個佢想要嘅人，佢想塑造你成為點樣嘅人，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削弱緊你嘅主體性咯。咁而可能係啊，你短期內你會揾到啲feedback，就係可能你會有薪金，你可能會做到某啲嘅成就。但係長遠嚟講，呢啲成就係咪等於你成個人呢？又或者點樣去活出自己嘅人生？其實可能有機會都係因為呢啲嘢而造成障礙咯。咁呢個粉紅色頭髮好似好小事，即係有啲人會話好小事啫嘛。咁你咪染翻黑咯，或者你咪染翻深色咯，係啦，或者你臨時咪噴一噴佢咯。但係對我嚟講，呢個就係妥協咯。佢就係好似慢慢一步步咁樣去要你向後妥協，向呢個社會嘅成見去妥協，或者向呢個社會嘅某啲嘅歧視去妥協。咁呢一步係我唔會想做嘅一件事咯。咁我以前就係一個好壓抑自己主體性嘅人，然後我而家慢慢去逐步去展現翻自己嘅主體性。我唔想自己向後行翻條舊路。我覺得係好事咯，即係我覺得起碼你係一個本身有主體性嘅人，然後你可能因為一啲社會嘅異樣目光，而你可以有意識地選擇去壓抑呢樣嘢。我覺得起碼你而家揾到一個方法，就係可以令到自己相對上可以做到一個較為舒服嘅自己咯。即係我覺得如果去到一個位，你搞到好內耗，其實都係得不償失咯。即係就算真係攞咗你所謂講嘅薪金，所謂嘅成就，我都唔覺得係內心嘅富足啊，唔會係呢種感覺咯。係咯，即係我最近有一次都會有一次主體性嘅觸照，係咪叫觸照咧？即係總之就係撞板，即係我因為唔滿意我嘅工作環境嘅一啲嘢啦，咁我就決定所有嘅接咗嘅 job 都唔要咯。咁但係呢一個某程度上會令我陷入某程度嘅財困嘅，因為其實我而家積蓄唔多啦，跟住因為我主業都唔係要去做全職啊咁樣啦，咁我都有諗。我會鞭屍自己，我會諗其實係咪我唔應該咁樣做咧？係咪應該要忍咧？係咪應該要妥協咧？係咪應該要將就咧？即係我會不斷咁樣去鞭屍自己，我內在鞭屍自己。但係其實我推就推咗㗎啦，我翻唔到轉頭嘅。咁但係我就不斷咁樣去問自己呢啲説話啦，會內疚啦，我有罪惡感啦，甚至係休息或者娛樂我都唔敢啦，因為我就覺得自己好似冇做好自己嘅責任。但係我內心有一 part 又會覺得其實我係真係應該要退喎，因為呢一樣嘢係影響到我精神健康。咁我一直都同呢一個自己打仗打咗1個月度，因為應該最近先解開到呢個結啦。咁我就喺度諗，如果我因為呢一啲我接受唔到嘅嘢，我離開，然後我仲要去質疑自己，咁其實呢個某程度上會唔會都係我喺度檢討緊自己係咪太有主體性？我會覺得係好似同自己講自己唔應該咁有主體性咯。係咯。
我覺得其實好難㗎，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係返工係好辛苦，個位係在於佢唔會順住你嚟行咯，佢只係叫做異化咗你一個工具，而並非真係當你係一個人去看待。係啊係啊係。所以就會變咗你如果唔啱啊，咁我咪揾第二個咯，我咪揾第二個齒輪咯。佢唔會話特登會為咗你，然後去 tune adjust 成個環境。佢只係會覺得我唔啱，我咪換人咯，有乜咁大不了啫？你唔肯做，個個都肯做啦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最大嘅痛點，令到點解可能一路都唔係好請到人啊。而點解就算有咁多人失業，都仍然係財困，仍然係揾唔到工啊？其實就係我覺得係嗰個期望唔一致。係啊，期望同現實唔一致，嗰個落差太勁啦。我覺得咧，實踐主體性係一場冒險嚟嘅，因為咧呢個世界係唔鼓勵你有主體性咯。佢哋希望你會成為社會嘅一環，希望會塑造你成為佢想要嘅形狀。但係當你好堅持自己有自己主體性，你有你嘅自我意識嘅時候咧，其實呢個社會唔會對你友善咯。佢只會同你講你唔從眾嘅人，你就係會俾世界摟走。係或者會被邊緣化咯。咁所以其實實踐主體性其實係一場冒險咯。係咯，你可能要有足夠嘅勇氣，足夠嘅即係甚至係心理準備，可能你會真係會一無所有咯。跟住但係依然點解都依然會行上呢條路嘅，就係因為知道呢樣嘢係比任何一樣物質上或者係其他人嘅目光更加重要。係。我覺得係咯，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覺得嗰個世界就係好 toxic。就好似啱啱先所講，我覺得係只要唔從眾嘅人，就係會俾人摟走，或者學你話齋被邊緣化。即係尤其是我最近喺我哋嗰個 DC group 度啦，我都有見到好頻繁地見到佢哋話好辛苦揾唔到工，或者係就算真係見咗工feedback 都唔係咁好。但係 even 可能佢哋入面其實佢哋唔係蠢嘅喎，佢哋係可能各有各嘅才能啦，甚至乎係考好多牌啊等等嘅嘢都會有，但係佢哋都會面臨呢啲咁樣嘅情況咯。咁我就會喺度諗啦，其實係唔係想要一個喺每一個模板度都剔晒啲剔嘅人呢？即係我冇辦法好準確咁樣去形容啊，但係係咪就係咁想要一個喺 template 入面每個人每樣嘢都做到最好嘅一個人呢？而呢樣嘢又其實係唔係所謂將一啲好主流傳統嘅框架夾硬塞咗落自己度呢？但係人本身就唔係每個人都一式一樣咯。你一定好四方八面。我成日都覺得咧，人其實好似嗰個咩百變怪啊，即係嗰個綠唔係綠色，紫色嗰個咧一撇嘢。Pokemon 嗰個。係啊，Pokemon 嗰個，咁你係有唔同形狀，你可以變到唔同嘢。係。你可以做唔同嘢，但係前提係你咯。係啊，嗰個係你咯。嗰個要係你啦，你想做嘅嘢咯。而係啊。呢個你想做嘅嘢，就係回歸翻啱啱先你所講嘅主體性。係啊。你即係我想講咧，前排喺 Fresh 人話咩自我物化啦，其實我覺得係唔 make sense 嘅，因為你要有自我先咯。係啊。物化本身就冇辦法自我物化，呢個 terms 係本身有問題，因為其實佢係矛盾嘅。係啊，物化本身就係視你是一個人非人類冇自我意識嘅，咁你唔可以自主地自我物化，呢個係有邏輯上嘅矛盾。你只能夠講話你係異化咗你咯。係啊，異化咗。係啦，即係例如係話，可能我哋平時返工啦，或者我哋平時可能要 fit in 某一啲嘅角色啦，咁呢啲叫異化咯，因為你可能係需要去套上一啲嘅社交模板或者係面具，要去呈現某一面出嚟，但係嗰個或者未必係你真實狀態最舒服嘅你咯。而呢樣嘢你係有意識咁樣去做，你有意識咁樣去做，咁其實就唔完全係
自我物化咯，即係呢啲自我就自我，物化就物化嘛。係啊，所以我就覺得係啦，用 Threads 嘅大家小心啲，唔好亂用字，就係咁。係啊，即係我會覺得咧，即係頭先你講自我意識呢樣嘢啦，我覺得同主體性有少少分別嘅。主體性係一個實踐或者一個行動啦，即係你會知道你自己嘅行動係會形塑社會，社會都會形塑你嘅，其實係一個互動啦。咁但係自我意識咧係講緊我哋係咪知道自己係個點樣嘅人？又或者你知唔知道自己到底想要啲咩，或者唔想要啲咩咯？咁我會覺得咧，點解咁多人？首先咧，其實實踐主體性係一個冒險啦，即係可能有啲人係知道自己係點樣，但係佢未必咁實踐嘅。喺呢個係一個下一步啦嚇。咁但係淨係講自我意識呢個位，其實好多人都未必會時刻去諗自己其實想要啲咩咯。可能佢哋只係俾一啲社會主流嘅價值觀去影響咗。我好似係講女性先啦，即係我就係中意化妝，或者我就係中意自己係長睫毛嘅，我係中意自己長頭髮嘅，即係佢會將呢樣嘢變成係我中意，但係呢個中意係咪真係中意咧？即係可能定係其實係個社會俾咗價值觀你咧？咁呢個就係我哋自我意識嘅反思咯。咁但係呢一個位其實係可能我哋平時太忙於去應對外面嘅所有嘅一啲我哋想尋求掌聲啊、尋求認同啊嘅時候，其實就變咗會忽略咗內在嘅聲音咯。我想分享少少嘢，就係其實我係一個俾 CPTSD 影響咗我10幾年嘅一個人嚟。即係我嘅 trauma 係喺，如果要追溯翻嘅話，應該係由我嘅9歲開始。即係其實我係一個性暴力嘅幸存者啦。咁當中 involve 嘅人，即係喺唔同嘅時間線上都有好多啦。咁因為太細個嘅我冇辦法去消化咁多嘅創傷，而我亦都冇辦法去將呢啲創傷外在歸因。因為我曾經有聽過一句説話，就係話，如果要去諗你係會 prefer 係自己錯嘅，全個世界都係啱嘅，多過係全個世界都係錯嘅，你先係啱嗰個。因為要面臨嘅嗰個反抗嘅力量太大啦。即係如果你想像下全世界都係錯嘅，你係啱嘅，咁即係你要對抗全世界啦。而嗰陣時對嗰陣嘅我嚟講係太大嘅負擔，所以我變咗係我會怪責自己，我嘅內在係好零碎嘅。我諗呢個應該係我第一次公開咁去講呢個 topic 啦，即係可能有啲沉重。我要落出交 warning。即係總之，我嘅自我價值嘅建構係好扭曲嘅。我唔知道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然後我就會變咗學你話齋，好想得到外界嘅掌聲同認同，但係某程度上我冇辦法 take in 落去我自己度，我感受唔到我自己邊忽好。我就係會覺得如果我唔係咁嘅話，我係咪唔會有呢啲悲劇發生啊？咁我就變相咗，我係一個自我意識同埋主體性都好差、好缺乏嘅一個人啦。我認識 Chelsea 嘅時候已經其實算係好多噶啦，因為我已經克服咗一啲我對人群嘅焦慮。係啊，但係我仍然係唔敢公開發聲去為自己討回公道嘅，即係好多次都係唔知點樣開口，所以就會直情唔講。我都知道呢樣嘢係有問題嘅，我前提我係知道㗎，但係我實在係冇辦法開口，因為我下意識會覺得，我如果講咗出口嘅話，就會引起更加大嘅衝突，而呢個衝突係對我嚟講係不可控嘅。而不可控嘅衝突對我嚟講會有好災難化嘅危險喺度，咁所以我會唔敢講。但係其實亦都連帶影響咗我好多嘅人際關係同親密關係。咁但係後尾我覺得係首先啦，我覺得有 supporting group 係好緊要。
supporting peers 係好緊要嘅，即係都好彩有朋友會等我 ready 嘅時候先可以去講啦，或者叫我唔使操之過急去表達我自己啦，等我慢慢嚟啦。另外就係我都有去持續去覺察自己，即係我都會去諗，其實係唔係真係完全係我嘅錯咧？係咪真係全部錯係錯喺我度咧？後尾我發覺唔係咯，去到我慢慢開始接觸咗女性主義之後啦，我會發覺其實有好多嘢係一啲文化社會嘅一啲相互影響嘅情況下，導致到對我曾經即係影響，即係導致間接或者直接導致到我有呢啲經歷發生，即係可能我會遭受到一系列嘅性騷擾啊、性別歧視啊，甚至乎我即係我都會好下意識厭惡咗我自己嘅女性身份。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好長一段時間，我都好否定甚至係厭惡我自己女性身份嘅呢個象徵。後尾我係同自己講唔緊要啦，無論我係點樣嘅人，我都係一個生理女性，而女性嘅符號並唔代表女性咯。我唔需要一定要着到好 feminine， 或者一定要留長頭髮，一定要化妝先係為之係女仔。即係可能大家都會見到我有時候我係着得比較女性化，有時係比較中性。我以前都喺他說嘅一條片講過，我係有10幾年嘅時間都一路唔敢着裙，係因為我真係好怕，我如果咁樣着嘅話，我會招惹到一啲嘅異樣目光，甚至係騷擾。事實係真係有發生過㗎，係真係有發生過好多次嘅，所以我就會覺得呢樣嘢即係要揾到主體，做到實踐到自己主體性之前，係一定要知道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係一定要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唔想要啲咩。即係例如係話，我以前我真係以為我好似唔緊要啦，我就下人唔緊要啦，冇所謂啦，大家和平，大家和諧開心就得啦。但係變咗我係不斷地委曲求全咯，即係你係話你係壓抑咗你自己主體性啊嘛？我係冇啊，我冇，因為我都唔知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我點樣有一個主體性咧？我冇啊，主體性係要有個主體先有個性啊嘛，咁我冇嘛，咁我可以點樣做咧？我就係 modeling 咯，我就係要睇一啲主體性比較強烈嘅人去學習。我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呢？我到底可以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先至可以保護到我自己呢？我點樣可以令到我之後可以為自己發聲呢？我就係喺度諗呢啲嘢咯。我就係諗咗好多年，跟住就遇到佢啦。我之前有同過佢講㗎，我話我覺得你唔會想識以前嘅我，因為我以前真係覺得自己好似爛到成地底泥咁樣。即係嗰個爛係咪真係講緊你係冇咗嗰個自我嘅？冇啊，意識冇啊，我會覺得冇所謂啦，我嘅感受真係唔重要㗎，即係我唔係 passive aggressive 去講呢啲説話，而係因為我真係唔知道點解我嘅感受係值得被尊重。反正大家都慣咗踐踏我㗎啦，咁我有咩所謂啊？即係可能我咁樣講咧，大家聽落係好 toxic 啊，但係事實係我曾經都講過好多次。我同自己同身邊嘅人都講過好多次，即係呢個唔係我作假嘅，即係我唔係特登要用嚟去博取關注，係啦我想講埋我目前嘅心理狀態係 OK 㗎，即係我唔會自殺嘅，係啊，非自殺星，因為我好驚大家聽完之後會過嚟關心我，你有冇事啊？我就想講話我係冇事嘅。咁但係即係經過可能以前咁冇主體性嘅自己，你覺得而家嘅主體性嘅即係比較有主體性嘅自己係點樣建立出嚟嘅？除咗 modeling 之外，有冇經過一啲中間反思或者係咯？有啊，我覺得即係講翻女性身份先啦，即係我自己係覺得只要我着得女性化少少，我就會被騷擾。係啊，我已經個腦入面已經有呢個
咁樣嘅 condition。係。所以我要撇除翻呢樣嘢咧，我就透過認識到咩叫做consent，即係知情同意。即係我咁樣着唔代表我有同意你去侵犯我。而同埋其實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一啲羞辱嚟嘅，性羞辱嘅部分嚟嘅。係啊，但係我係需要不停咁樣去 reflect 翻我每一段經歷，係其實係對我嚟講產生咗啲乜嘢影響咯。我都覺得係幾刮骨療傷嘅 feel 咯。係啊，所以其實我好多時候我都唔敢同人 disclose 太多呢啲嘅嘢，因為我就咁一單拎出嚟都已經好 trigger 到人，或者係好複雜。係啊，環緊扣嘅啲心理機制。係啊，因為我會係咁 reflect on 我自己嘅心理防衛機制。係。諗點解我會咁樣諗咧？點解我會有呢啲反應咧？點解我會突然之間freeze 咗咧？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候係因為真係太環環相扣，好難以啟齒，所以就會好煩咯。唔知點講啊！但係我會覺得有咁樣嘅即係咁樣嘅衝動去反思翻自己以前點解會咁樣諗，或者點解會有呢個情緒反應，我覺得係一個精神層面好健康嘅人係會做嘅嘢咯。即係所謂健康就係你個精神係有呢個 capacity 你先會做呢樣嘢。當你真係好差嘅時候，其實可能你淨係得你最低嘅限度就係你要接納自己嘅情緒咯。係啊，我係透過因為你知道好多都係嗰啲咩克服 L 啊，克服 L 講下咩叫克服 L？ 克服 L 就係話，唉呢啲情緒冇乜嘢大不了啊，克服咗佢啦。即係我真係唔明，即係你咁空泛點克服咧？即係我都有我嘅情緒噶嘛，咁我嘅情緒係真係因為某一啲事情而發生噶嘛。我之前見過有一句子話咩咧？你嘅行為令到我嬲，但係你係 blame 我嬲個情緒，而唔係去反思你自己嘅行為。係，即係你呢啲嘢好反智，你根本係本末倒置嘅。即係你唔去諗下點解你有嘢 trigger到我，而搞到我嬲，或者搞到我唔開心，你係覺得哦你唔開心，你唔開心搞到我都唔開心啦。咁其實係唔 respect 人哋嘅情緒反應或者佢嘅心理機制。所以我後尾就係會同佢講，我覺得我會有呢啲情緒反應係正常，我覺得你需要尊重我。點解會有呢啲感受？而我覺得係你唔尊重我嘅界線在先。係啊，界線都係一個建立主體性幾重要嘅嘢咯。我之前係冇界線㗎，所以我係好攰咯。我係除咗即係我係任何嘢都冇界線咯。我係即係由得人哋咧踩到我上心口嗰種。跟住去到有啲時候咧，我啲 friend 都唔係好想幫我，即係幫唔落我，因為根本都唔知你想點，即係好似今次幫完你，下次又嚟多鑊再金啲嘅，咁所以我就話咯，你唔會想識我，即係如果我嗰陣時係咁樣，你唔會想識我咯。我覺得你咪話，如果真係去到最差嘅時候，係唔會 reflect 翻落自己度嘅。我想講，我覺得呢個可能係我克服到情緒病嘅呢個克服唔係啱啱先講個克服啊。即係點可以 overcome 到我嘅情緒病嘅源頭咯？係因為好多時候都會問自己點解。我都係啊，即係我都有個情緒問題嘅。咁但係我食咩藥都冇用嘅，即係嗰啲抗抑鬱藥咧，係對我嚟講係作用同副作用都係全部啦。咁我最主要點解會 overcome 到就係因為我 keep 住同自己對話咯。我去拆解翻自己嗰個心理機制，點解我會有呢個情緒？其實我係咪有啲咩心結我要拆開咧？咁拆心結呢個過程當然啦，可能喺某啲 professional 嚟講係危險嘅，因為有機會會令你陷入咗某一啲深淵。但係我自己會中意呢個方法，就係因為我會覺得更加了解自己，然後呢一個了解自己或者我將佢呢個結解開之後，佢會成為我蛻變成下一個我嘅一個養分。我覺得會有種茅塞頓開嘅感覺咯。係啊，同埋會更加知道自己係點樣嘅人，建立到嗰個自我意識咯。即係我講翻點解我以前會好壓抑，叫做壓抑主體性，因為我知道我係有主體性嘅，我係知道外面嘅人係唔關我事嘅，即係唔知你係咪之前你俾我 post 我話咩
有主體性嘅人係點嘅，就係、係啊，就係兩句説話可以接受到人哋唔當自己係一回事，亦都明白到自己未必係一回事啊。唔係，仲有就係唔當人哋係一回事。係都係唔當人哋係一回事。係啦，因為我一直都唔係好當人哋係一回事嘅，即係我嘅世界觀就係、我就係我啦，但係我唔清楚自己係點樣嘅人嘅，但係我知道有啲人想入侵我界線，又或者佢想塑造我嘅時候，我係會超反感。即係呢一個界線係一直都存在，純粹係你冇辦法去 name 到佢出嚟。係我冇辦法 name 得到其實我係咩人，或者我係有咩想法。但係純粹有人入侵我就會好反感。咁樣咯，即係好似以前讀緊 high 碟嘅時候啦，咁要講翻呢件事就係咧，我有個同學咧同我好 friend 嘅，咁佢都同其他人好 friend 啦，咁但係我就成日同佢 friend 嘅啫。咁然後咧，佢有一日同我講話其他同學笑你成日着粉紅色波點衫。佢唔知仲好似幫我起咗個名，但我唔知係乜嘢啦嚇。跟住我就話我好似就好，佢形容我嘅反應就係不屑一顧。跟住咁關我咩事？即係類似啦，因為完全唔知關我咩事。咁佢哋咁中意點叫咪點叫咯，甚至咁我着咩關佢哋咩事咧？其實對即係冇影響噶嘛。我係一直都有呢個主體性嘅，我係唔明點解啲人咁想大家都一樣，或者大家都係跟同一個風咁對我嚟講係 none of my business 咯。其實咧，我覺得佢好值得我學習嘅位就係因為佢真係好似好天然地將啲人推開，即係不是一個你咁樣睇啊 ，so what？As you like，係啊，as you like，關我咩事？係真係關我咩事？即係佢咧係用佢嘅人生，佢嘅 attitude 去展現嗰個關我都事，關你都事嘅呢個人生哲理名言啊，鋪喺度，鋪喺度。我覺得我唯一即係可能比較會破壞主體性就係即係返工咯，因為返工真係講緊我哋生活喺呢個資本主義社會需要錢，咁因為呢個生存嘅需要啦，咁我就有時會壓抑自己嘅主體性或者壓縮自我咯。咁呢個位我到而家仲係 deal with 緊嘅，但係即係其他嗰啲咩愛情啊、親情啊、人際關係啊，或者係一啲其他嘢啦，其實我基本上都唔係好理其他人點睇。係啊。哇！我想講，我成日都覺得有好多人即係話自己有主體性，但係我唔覺得佢哋真係實踐緊所謂嘅主體性。即係可能係因為我係好似冚掉重練咁款啊！我係由冇跟住慢慢 build up 到唔可以話好有啦，即係未去到你嗰種關我都事關你都事嗰種。但係我覺得我 somehow 叫做學識咗點樣去為自己去 speak up 我嘅 boundaries 啊。我就有時候會覺得有啲人其實佢係軟性地想去入侵咯，即係佢未必係好硬性地去侵犯。而係佢好軟性地想去試探你嘅界線，即係好似試水溫啊！嗰隻河係之前 show 過嗰個 sticker，即係邊緣試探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嗰啲咯。跟住我有時候會覺得嗰啲其實都係想挑戰個主體性嘅情況咯。係啊，經常都會遇到呢啲情況咯。但係可能咧，點解我會咁有主體性嘅其中一個原因係我唔係好。即係我要講翻啦，即係最近確診咗自閉症譜系啦。其實我唔係好了解人哋 exactly 係點諗嘅，所以我亦都冇呢個意願去了解佢哋點諗啦。所以就變相好有主體性啦。你都唔想估啦，關我鬼事咩咁樣啦。所以佢講嗰啲軟性試探，我有時係唔 feel 唔到試探。我根本就 feel 唔到試探，佢都唔知原來佢想改變我。呢個其中之一啦，第二就係當我 feel 到嘅時候咧，我會即刻彈開，甚至我會即刻劃清界線嘅。係啊，因為我係我係睇住佢哋學，係勁反感有人想去改造我咯。係啊，即係如果係揾錢，我都覺得錢可能真係需要妥協，即係我都咁樣諗嘅。但係如果我唔係揾錢，我真係純粹想做自己中意嘅嘢，我都仲要俾你望住，即係你真係諗多咗。黐線嘅，我想講佢係已經有好幾次啦，係因為睇唔過眼，我俾人
下啦，即係其實我已經有進步㗎啦，我有慢慢進步去講翻我覺得唔舒服啦。但係咧，可能啲人咧就係好似啱啱先我所講嘅嗰種完成試探，即係佢又會覺得啊，你好似講得唔夠強硬咁，即係仲有位可以入下你啦，或者係啊仲有得拗下啦，跟住咧我就會覺得。哎呀，我哋連講一句我都已經覺得好辛苦啊！你仲要我繼續喺度講，跟住繼續喺度交涉，我就覺得好煩啊！跟住咧，Chelsea 就會頂唔順。你有冇聽到佢講嘢？佢就話唔想啊嘛。佢話唔想，你有冇尊重佢個唔想？佢都話唔想啦。你有冇睇呢一句啊？好搞笑！跟住咧，我問佢：你點解要幫我講嘢咧？點解你會想幫我講嘢咧？你唔係覺得話要處理呢啲人際關係好煩嘅咩？嗱，因為 ASD 係真係好唔中意處理呢啲咁樣嘅，即係好複雜嘅，係啊，好複雜嘅呢啲 drama gossip 係啊， beef 呢啲東東嘢。咁係我就話點解你明明都唔中意，點解你仲要幫我講？因為我覺得佢好煩。係我就係覺得佢好煩，唔該走開。即係佢直接係當人變咗烏蠅。唔係物化，唔係物化嚇。即係我純粹係覺得點解咁簡單嘅嘢你都睇唔明嘅，即係但係可能喺佢角度佢會知道啊，可能佢咁樣繼續問落去，因為想糾纏落去啦，或者想令到你開聲講嘢啦。但係喺我角度就覺得佢都講咗啦，做咩你仲要繼續糾纏落去？唔係可能真係覺得仲有得拗咧。其實已經好清楚咯，所以我就唔明點解會咁樣發生，我就直接地切斷咯，要去。即係呢個係可能係我自己主體性就係咁樣會行動咯。咁當然啦，有啲人會覺得我太衝動嘅，係啦，即係我有時都會 reflect 翻自己係咪太衝動，係啦。咁但係咁既然係唔啱，咁咪切斷咯，或者我咪唔做咯。咁何必要勉強呢？即係人生真係需要咁多勉強咩？即係回歸翻一開始講嘅 Magic Garden。我如果係見到嗰樣嘢好賺錢嘅，一開始其實好多人都話種呢樣嘢好值錢嘅，咁佢就種晒成塊田得同一樣嘢啦。但係我就覺得我唔想我個花園係得一樣嘢喎，咁佢係好快賺到錢啦。咁但係呢個真係我想要嘅嘢咩？咁樣咯，咁我都會因為咁而去反感咯，即係咁我就都堅持要做翻我自己想要嘅花園咯。但係呢樣嘢嘅代價就當然可能就冇人哋賺錢得咁快啦。係啦，但係即係我哋嘅人生係咪真係需要咁多呢啲數值啊，或者咁多外在認可去話俾自己聽自己有價值咧？我覺得唔係咯。係。而我點樣去 build up 翻我嘅自我價值咧？我係同自己講。其實我已經好努力啦，係咪真係要下下去到100分先至最好啊？即係尤其是我又讀緊書咧，咁讀書啊自然都會有 GPA 㗎啦。咁我啊成日都會喺度諗，哎呀好似唔夠其他人成績好喎，我會唔會入唔到我想入嘅學校㗎咁樣？但係有時候又諗，唉，其實我已經做咗好多嘢啦。係講緊連我啲同學啊，我啲朋友都話。哇！我真係喺度諗咧，你真係時間管理大師嚟嘅。點解你咧可以咧一路又搞 podcast，一路又返學，跟住咧你又一路搞呢個 project，又搞嗰個 project？我話冇啊，因為想做咯。係啊，甚至最近其實我同佢幾日前都有，我突然間好想做一樣嘢，就係想做個心理測驗出嚟。咁個心理測驗係咩就唔講住啦，冇留啲神秘感啦。但係咧，我就一晚整咗出嚟啦。咁都有另一個人即係我哋喺個 DC server 度傾嘅。咁即係有其他人再入嚟啦。咁就問你哋做緊啲咩啊？咁我哋都輕輕有講下啦。咁佢就話整嚟做咩㗎？跟住咁 Jessie 就話我哋想整咯，係咯，就係好單純地我哋想整，所以整。我哋唔需要為任何目的而做呢一樣嘢，因為即係我可以暴言一句啦。我覺得人生嘅目的最後係你自己想要點樣嘅人生咯，即係你係咪舒服？你係咪開心？你係咪自在？呢一個咁樣嘅自己，我覺得呢個就係我現階段探索得到嘅人生嘅一個目的，係咯。咁可能呢個都同實踐主體性有關啦。咁我唔需要去透過我嘅薪金，我揾幾多錢，或者我有啲咩 title。
即係你即係 LinkedIn 咪好多嗰啲乜嘢啊 title 嘅，其實我好厭倦嗰啲 title，所以我冇玩過呢樣嘢嘅。我係覺得我呢個人係唔需要由 title，唔需要人由薪金或者由其他人嘅認可同掌聲去定義。係咯，雖然咁樣講好模糊，因為好多人一出世就係用咁樣嘅去好多人會咁樣塑造你，就係需要獲得其他人嘅認同啦。但係向內去反思，反而係一個終身嘅功課咯。係啊，我覺得係必經嘅過程咯，係啊而我覺得每一個過程都有意義咯，係啊唔係淨係講緊話只有結果先至係最重要咯。我有一句子我係擺咗喺我個 IG file 同埋擺咗喺我 DC 嘅 profile 係係擇你所愛，愛你所擇，係選擇嘅擇，係因為我希望即係其實人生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啦。其實我好想可以喺每一日都係 bonus 嘅一個人生入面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啦。因為我其實我14歲嗰年係差啲死嘅，即係我係有個大手術做咗，所以我先生存到而家。咁我而家就25歲啦，我啱啱過咗生日冇耐。其實由14歲開始，我已經覺得每一日都係 bonus，即係我覺得每一日都好似係執翻嚟，即係我覺得係哇係每一日都應該要好似要努力啲去過喎。咁除咗 depression 嗰啲真係每日都好想死嗰啲之外啦，即係嗰啲情況就好矛盾嘅。咁但係我又會同自己講，有能力嘅，有時間，有呢個條件，即係身體條件，不如去做咗先啦，唔好令自己後悔啦咁樣。咁我另外仲想講多樣嘢。我之前有同個 Chelsea 講話，我覺得我係一個築夢人。係我話你先嘅，因為咧佢話佢自己好似冇乜 idea，即係佢多數都係幫我去完成某一啲實體化嘅嘢啦。佢幫我落地啦，咁我就話唔係，你唔係冇 idea，係因為你通常你諗到嗰樣嘢，你好快會做咗，你就冇停留喺夢嘅階段嘅，就我停留咗喺夢嘅階段，我需要築夢人啦。即係結果就係我覺得每樣嘢都可以落地咯，只要你想嘅話就可以做，可以試下去做咯。係啊，即係就嗰個人人期望達到我的快樂。即係我好感恩嘅，即係早排我同佢講做心測啊，甚至我有即係我都想整一啲關於 neurodivergent 嘅一啲產品，咁係幫得到 ND 人士嘅一啲產品啦嚇。咁佢都同我講話你有咩 idea 你盡管講，因為佢可以睇下有冇啲細節位可以幫到我，因為我諗細節位好弱，同埋我唔知道點樣落地嘅，所以有一段時間我點解會唔講咧？就因為我覺得好似講完又唔想做，係啦，我就覺得好似嘥人時間，同埋好似令到佢白諗咗一場。咁佢就話其實我已經調節咗個心理㗎啦，你儘管講啦咁樣。咁我就覺得都好，即係好放心地去講自己 idea 出嚟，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實現得到咁樣。即係佢話佢當我係一個即係學習嘅人物之餘，就係其實我都喺佢身上係會即係點講係拎得到落地嘅能量咯。即係嗰個我冇辦法，我本身可能就係停留喺發夢嘅階段，我冇辦法將佢變成一個發夢人咯。我係就係純粹發夢，我有好多 idea，但係我落唔到地。咁但係就係透過我同佢嘅 bonding，可以令到呢一樣嘢落到地。咁我覺得係好感恩嘅一件事，即係比較 off topic 啦件事。係啊，咁所以即係回歸翻我哋嘅主題就係，我覺得主體性就係不斷發掘自己嘅過程咯。我哋冇得偷懶，即係冇得透過人哋講咩，我哋就信咗，或者係嗰個哲學家講呢樣嘢，我哋就 buy 佢啦，就唔得嘅。一定係要自己向內去反思同發掘咯，咁先至發展得到你嘅自我意識出嚟，然後再進一步冒險實踐你嘅主體性。而我覺得一定係要 build up 咗自我意識先咯，因為如果你唔知道你自己係邊個，你唔知道你真正想要嘅係啲乜嘢嘅話，其實你實踐嘅主體性
好可能都只係觀自過紙咯。又或者可能你會實踐咗人哋想要你嘅形象出嚟，然後你當咗呢個係你想要嘅嘢，經營咗出嚟咯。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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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我覺得我覺得去實踐主體性咧，其實不乏都要做翻一樣嘢，期望管理。即係未必係話你想做自己就一定下下都做到自己，咁都要拿捏個度，同埋係要衡量可以有邊啲係可以實行到，即係例如係話係有限度地實行嘅，例如係話好似 Chelsea 咁樣，可能佢翻工就可能會覺得有錢喎，咁就妥協下啦。咁但係其他時候咧，佢都係會希望盡量可以保有翻自己主體性。咁我都覺得呢一方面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即係唔需要太過去委曲求全咯。人生都係得一世啫嘛，即係幾十年，匆匆幾十年，係咪真係有需要不斷咁妥協咧，或者不斷咁成為人哋想要嘅人，而唔係你自己咧？我唔相信，我唔相信，就算係 neurotypical 嘅人嚟講，我唔相信人只有一種咯。佢哋都會有唔同嘅形狀，只不過係佢哋有機會被塑造成同一個齒輪咯，就係萬用嘅齒輪，希望社會都可以俾佢哋可以 fit in 落去咁樣咯。係啊。我希望你哋都記住嘅係每個人都係獨特嘅，同埋希望你哋可以活出僅係你自己嘅人生，而唔係去套用咗某一啲嘅模板，或者係要夾硬令自己成為咗某一啲齒輪咯。希望你哋都可以活出真我，人人期望。係啊，即係我最後補充一句嘅金句，就係我最近嘅金句，就係我希望我可以 answer to no，即係我唔需要交代俾任何人聽，其實我係點樣，或者我做出啲咩成績，我唔需要自證，我就係我咯。我嘅存在或者你嘅存在已經係有價值，你唔需要去做出某啲成績去證明你有價值。係好，佢都總結得好好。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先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好叻啊！我覺得我哋今集57分鐘。